好啦，寶哥啊，喂，有飯喎，係啊，你估下咩嚟嘅啫？肯定炒飯啦，飯咧都可以其他配搭嘅，不過嚟講今日真係炒飯。係咪？今日係一個好懷舊嘅係豬油渣菜脯炒飯。好得唔得？得，你中唔中意先？中意。各位老友記中唔中意？啊？冇反應，即係自把自為我叫我嚟啊！好，啊介紹材料。介紹下材料先。咁啊，當然啦，豬油渣炒飯，梗係介紹啲主角啦，係咪？梗係豬油渣啦，嗱，呢個半皮衫，啊，豬油渣。當然啦，有菜脯啦，雞蛋啦，雞蛋4隻。呢個菜脯啊，是但你啊，你中意多啲咪多啲咯，少啲咪少啲咯。呢個兩條呢個差唔多2兩到。咁啊飯咧，飯呢度1斤。係。飯就1斤夠晒啦，咁樣講，你2個人、3個人都夠食。夠晒咯。仲有啲其他，葱，葱係4兩。薑呢個又係4兩。呢個乾葱2兩。係。咁啊，我哋搞掂啲怪獸先好嘛？你個薑有冇度過㗎？有冇度過？度過？你成日話4兩喺度質疑緊。你咪攞嚟啊！睇有冇咁準先。你有冇稱過嚟係嘛？睇下有冇咁準先。俾打一打。呢度係幾多度？呢度你冇睇到咩？你冇影啲下底喎？咪4兩咯。係4兩啊！好，我哋嚟啦。好。薑切首碎，首先表演咩先咧？拍一拍佢，薑咯，我炒飯冇乜所謂嘅，拍又得，唔係要拍先出味。拍一拍就出味啲咯。係咯。係啊，咁啊是但啦，我哋撳一撳佢先啦。點解用手？你唔用刀？唔費事啦，費事咁咩嘛，攞嚟攞去嘛，咁搞掂啦。OK，搞掂嚇，試下佢。好。喂，不如我揸機，你過嚟表演下。唔好啦，唔好啦，我唔識煮嘢食嘅。唔係喎，你頭先已經我講唔識煮嘢食嘅。寶哥，你又點睇預製菜㗎？你不如問我依家，不如咁講，依家嚟緊咧，我哋廚師係咪會失業咧？因為依家有咩噶嘛，機械人炒飯，係啊，機械人炒嘢啊嘛，咩都有啊嘛。即係嚟緊個趨勢咧，我相信咧，可能真係會嘅。係嘛？真係包括好多啲餐廳咧都會嘅。咩劉強太弱噶嘛，正常係嘛？即係每一個個時代嘅個終結時咧都會係咁噶嘛。好，搞掂。咁啊話時話啦，出嚟。咁你中唔中意食預製菜咧？預製菜講真嘅話，唔中意食。唔中意食。唔中意食。不過你冇辦法避免，我就可以咁講。咁咪係咯，我話咧話。有時你急嘅時候去食啲快餐都會撞都會有。即係個時代改變咗，人都可以改變咗嘅。係啊。咁你科技都改變咗人啦。你隨住預製菜咁樣一直做落去，啲人慢慢咪會習慣咗個口味咯。係咯，冇錯咯。咁嗰個就會變咗新一代嗰啲標準咯。即係點講咧？都會㗎。會嘅。如果有啲菜冇食開嘅，喂，你習慣預製菜，你咪攞咗個味做標準。係啦。喂 ，Judy，嗱，今日咧我個重點嘅話俾你聽咧，嗱，我哋切個葱粒爆香嘅一陣。咁樣，即係切粗少少葱粒，咁咪咯。好，搞掂呢 part。我哋菜脯啦，我哋切咗啦嚇。係。好似咩？嚟整埋呢個怪獸先。OK。生粉啊、鹽啊，捽佢先。你驚嗰啲豬肉佬整得唔乾淨嘅，你咪咩咯？揾隻手捽下佢係嘛？咁啊得噶啦，咩都得啦。呢個豬油渣8兩到。嗱，我哋可以咁樣切。可以咁樣切，切完之後咧，咁啊你個面積細咗啊嘛，咪切得瀟灑啲咯。係。哇！呢個正。呢啲啊，係嘛？係啦，冇錯。所謂嘅夠邪惡，唔邪惡，中意食嘅啫。好，我哋而家切咗先。嫌佢粗嘅，你咪剁佢。好。
度8兩。表演時間到。好啦，嗱呢度4隻雞蛋，嚇。係。我話用翻兩隻全蛋，2隻蛋黃。嗯。咁啊出嚟呢個效果好靚。金黃。冇錯。點解咧？有啲人話咧，喂，寶哥，點解你哋啲炒飯咧個色咁靚嘅咧？就呢個原因，因為我哋會留翻啲蛋白咧，有時瑤柱蛋白炒飯啊，係啊，同埋咧有時開啲蛋白漿啊，係啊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嗱，你好似你雞蛋咁啊，我哋兩隻蛋黃，係啊，2隻全蛋，你咪好靚咯，佢蛋黃多啊嘛，咪炒出嚟咪香咯。好，嗱，我哋首先燒熱咗啲鑊先嚇，跟住咧開始用幾兩油先，用我呢度咧，用我差唔多10兩油咯咧，都係炸翻個油個薑味，薑嗰啲嘢先啦，炸一炸佢先啦，香啲嘛。如果你唔中意炸嘅，唔中意炸嘅咪炒咯，炒啊嘥啲時間啦。係咯。我哋呢個時候咧，全程開大火嚇，冇閂細。呢個時候落埋呢個乾葱，即係薑咧，你炸到佢咧差唔多咧幾十秒咧，你見到有少少微微地咧，少少咧黃黃地嘅，你落埋啲乾葱係差唔多啦。呢個過程計下時先，差唔多都要1-2分鐘。好，因為佢始終咧，我哋屋企啲鑊咧始終都係慢啲啊嘛。不過你依家咧屋企咧煮嘢都唔會話好似以前咁咧10個餸8個餸嘅啦，係啊，都係精裝版嘅啦，係咪啊？一定要多油咯，係咯。你唔多啲油咁樣整嘅話，就一下燶咗噶咯。哦，冇所謂㗎，咁係啊，即係啊，係你有炒啊，真係會燶啲。係啊，落翻多啲油咯，煉油呢個過程。嗯，好啦，炒完呢個啦。炒完呢個，我哋整咗個豬油渣先，直接落去啦。係啦，留翻少少油都得。嚇咁樣，咁我哋呢啲咧，依家咧唔使話落少少水啊，或者點都整個鑊，等佢慢慢逼嗰啲油出嚟啫。因為我哋未煉嗰啲豬油啊嘛，係，我哋係炒飯啊嘛，嚇。嗱出嚟，嗱依家係頭先冇油嘅，係頭先冇油啊，係咪？嗱依家慢慢咧逼嗰啲油出嚟，嚇。好，逼出嚟！我哋依家多個頭啊嘛，係豬油渣油多個頭，我哋倒起啲油先，冇太多。好，咁咪差唔多啦，留翻用我2兩度啦。好嚇，好，我哋落埋啲咩落去？落埋啲葱落去。原來啲香味就出嚟啦。菜脯，好爆香佢嚇！呢個時候開大火。真係好香，真係好香。尤其頭先啲豬油渣咧爆出嚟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，流口水。喂，得啦喎，出嚟。好嗱，你過嚟先。係，你過嚟睇下。嗱，依家咁樣啦，即係俾我哋啲各位老友記睇到，我哋啲葱咧爆啦咁樣，葱粒係嘛？係咪？咁樣咯。你依家落咯喎，落埋雞蛋。誒，咁樣啊？梗係落埋雞蛋，你可以落。嗱，你想佢靚嘅，或者你好炒嘅，各位老友記，嗱，先落1半或者2/3，炒熟佢先。喂，出嚟，嚟咁樣嚇，炒到佢好似桂花個有蛋花咁樣，即係你想佢好炒嘅，咁啊叫做咧唔係嗰啲啦，我哋留翻1/3。哦。唔係，我哋另一種炒法啫。係咯，我以為你係分開個飯嚟炒。唔係，睇住先。嗱，依家呢個時候咧，重點嚟啦，生細少少火，係，冇咁大火，因為點解咧？你將嗰啲飯咧炒鬆佢先，嚇，係。嗱，等佢撈埋佢先，嗱，將嗰啲飯打鬆佢先。咁邊啊？係啦。因為有啲咧，佢飯咧一粒粒噶嘛，嗱，呢個時候咧，你開大少少，中地火，開始大火啦，大少少火，
因為咧你唔加少少咧火咧，嗰啲飯咧佢唔夠透啊。嗯，你明嘛？即係佢有嗰啲一粒粒啲飯咧，佢冇熱力咧，佢又唔會鬆啊。好似你上次炒河粉咁樣咯，要炒到佢透晒咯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嗱，可以咁樣啊，咁樣炒咗佢，咁樣啊，係啊，有冇？甚至乎咧，你覺得飯硬嘅，你可以用呢個鑊鏟。喂，啊，咁樣差唔多咯，啊，差唔多嗰啲飯咧熱啦，夠熱啦，咁你可以生細少少，再落埋啲雞蛋，剩低個1/3。你點樣睇到佢夠熱啊？跳舞？佢有少少跳舞，或者你感覺得到啊嘛。係。你感覺唔到咩？佢啲飯嗰啲咩？鬆晒咁樣。係啦，咁樣咯，兜勻佢，兜多幾下。OK。OK。喂，你攞埋呢啲。係。跟住咧調味。我哋今日咧蠔油、美極。我哋今日酒。一滴鹽都唔落。好。蠔油1湯匙。好。美極咧，其實嚟講咧，你可以最尾先落都得。不過依家你落都冇問題嘅啦。美極1湯匙。係。唔係1湯羹啊嚇。係。變奶落去，跟住咧我哋兜勻佢。你而家兜勻咗啦嘛？係。兜勻咗一定要開大火，將嗰啲蛋咧，嗰啲嘅咧，即係點講咧？蛋咧收乾佢，唔好俾咁多即係蛋嗰啲生嗰啲嘢，乾身啲，好食啲。哦，真係好香喎！豬油揸個嗰啲豬油嗰陣香味㗎。嗱，咁樣攤開佢嚇。係。即係攤開佢啲飯。等佢辣香佢。辣一辣佢，甚至乎咧睇下細唔細到。咁樣。係。咁樣，由佢看住先。呢個做法咪等於你第一次教做揚州炒飯嗰個。哦，係咩？係啊。喂，嗱，依家嚟咯喎，反翻過嚟，哇！嗱，呢啲冇得輸啊，呢啲，知唔知道？飯焦。係啊，唔係叫飯焦，辣香佢。係啦。咁佢食出嚟啲炒飯咧，佢點講咧？乾身得嚟咧，香口。嗱，喂，完全冇得輸，係咪？黃色。粒粒分味。嗱，落埋葱花追勻，有樣嘢唔夠，再嚟。蠔油唔夠。我覺得各位老友嘅，你可以落多半匙羹到，半湯匙啊，攞埋落去，兜勻佢。咁嚟啦，我哋啲主角嚟啦，魚露唔好太多，平平地。係。一匙羹，邊落？喺個側邊落喎。哇！哦，呢個時候咧開大火，有花雕酒，俾2圈個花雕酒，開大火2圈啊，各位老友。嗱，擔保你炒出嚟呢個效果咧冇得輸。你哋試下。我偷食一啖先。依家好食過頭先。起碼9倍，唔好話10倍，9倍。嚟啊！喂，出嚟有個味，出晒嚟啊！出嚟，出晒嚟啦！哇！佢抄完喎，梗係啦。今日介紹嘅咧就係懷舊嘅豬油渣菜脯炒飯。各位老友記，真係要試下呢個炒飯啊！掂水啊！呢個掂水，試多啖睇啊！嚟啊！你都食啊！我試多啖，一齊食咯。嚟，唔使我有，係咯。哦，你又請人食啊？好，各位老嘅，我哋請下觀眾食下先，品嚐下先。就好。如果食到菜脯啊，食到菜脯仲更加過癮。個口感係啦，即係佢鹹鹹地、甜甜地，係嘛？
OK。